呢套房就係全網最熱銷一套房啊，2000元啊，145平方，送埋70萬精裝修俾你嘅。呢個唔講精裝修，好似講係豪華裝修啊！你睇呢套房幾大氣，145平方，本身係做4房嘅，改為3房呢個業主啊，本身係自己住嘅。上次睇下我哋樓下呢個位置非常舒服，一個4合院一個設計啊。呢度咧離我哋間口係1點幾公里嘅，近嚟就係有我哋拱北中學同埋拱北小學噶。哇！呢啲櫃啊，呢啲嘢全部都係用我哋一個品牌嘅。需要知道邊個品牌嘅邊啲清單嘅朋友，把你個需求打咗評論區，我好發清單俾你哋嚇。呢個就湖花園呢啲櫃啊，呢啲嘢全部都幫你搞好晒嘅。呢個係我哋一個密碼鎖都搞好嘅。呢個我哋做咗一個開放式廚房啊，呢個廚房都到時你需要要封閉式嘅，搞個玻璃封下都 OK 嘅。呢啲品牌消毒計啊、洗碗機啊，呢啲嘢全部都幫你搞好咗，同埋呢啲冰箱都搞，全部都送埋俾你㗎嚇。喺我哋後面呢個朝北嘅係一個將軍山，係啊將軍山啊，因為我哋個樓層靚，所以我哋個採光都非常 OK 嘅啊。睇下我哋呢個第一個房間啊，嗰啲櫃啊呢啲都裝好晒嘅。點解搞咗70萬？係咁慢慢嘅細節就可以睇到，呢70萬全部都係送俾你㗎。啊，衛生間搞到咁大啊，光濕分離啊呢啲啊，櫃啊呢啲啊嚇，細節性做得滿㗎嚇。睇下我哋另外2個房間個設計，哇！呢套房我睇到都中意啊，因為業主本身係計劃係自己住嘅，但後面因為出國冇辦法，所以被逼呢套房要忍心國外賣咗佢嚇，只係賣俾有緣人啊！呢個套位比我個真係講比我個房間仲大啊嚇！呢啲櫃全部都幫你搞好嘅。兩邊啲櫃全部都搞好晒嘅，好似細節非常之足㗎。像呢套房業主都講70萬送埋俾你，仲有業主講咗價格就按呢個小區嘅成交價來賣就得，人哋普通裝修，我哋豪華裝修，按普通價嚟賣。想知道底價嘅朋友，評論區回覆3個6俾我。